大家好，我係 TK， 我哋今日咧會嚟玩 Rifles。由於我之前都有玩過啦，所以我而家嘅等級就變咗95。OK， 咁樣入到嚟咧就可以咁遊玩。我就先玩1v1。就揀我地圖，咁我揀最基本嘅競技場 Arena。呢度咧就可以揀啲武器啦。武器我就通常會揀突擊步槍、短身同埋卡塔爾，仲有火焰彈。Oh my god！ 佢攞呢個係槍支，咁我今次可以換武器，我就換散彈槍。OK， 咁我就用咗武士刀嘅反彈。武士刀咁瞄準可以反彈。哇！俾個 RPG 炸到。總共咧，我哋會玩5場嘅，即係上面95 level 嗰個就係我，而呢一個咧，而隔離嗰個咧就係對面對手嘅得分。我哋係會玩5分，邊個最先達到5分就會贏。Oh my god！ 俾佢嘅 sniper snipe 咗。今次我就換個地方，見到佢好似喺度。哇！武士刀反彈，直接殺咗佢。哎呀，冇掉中添。哦，俾佢個槍支殺死。啊，仲跳舞啊！咁我就攞返同佢一樣嘅武器。Oh no！ 而家佢咧就5分啦，所以咧就佢就贏咗。如果要繼續嘅話，就撳返遊玩。今次玩2v2。今次就揀個大啲嘅戰場，係咪咁樣啦？係抽嘅。即係如果對面揀得多嘅話呢，咁可能就會對面嘅地圖。今次同樣用返烏字，可以咁瞄準掣。
哇，人呢？哦，仲喺度。哇！我1v2喎。Yes， 搞掂嗰個。佢喺依度。我都跳返舞。有狙擊槍殺咗我。咁如果我嘅隊友仲生存緊嘅呢，我呢就可以通過呢一個鏡頭去睇我嘅隊友。哇 ！Oh my god！ 又要輸啊！今次我唔攞，咁我可以攞返狙擊槍。Yes， 殺咗一個。搞掂。狙擊槍其實有個好處呢，就係佢可以150滴血，因為我哋普通人就係得150滴血啫嘛。咁所以呢，佢就係可以秒殺。哇！呢一個4 level 喺度做咩？傻傻地。同佢兜圈之後殺出去。Oh no！ 哇，佢仲有好厚喎掟血。Yes， 火燒着佢啦。Yes， 仲有一個4 level 嘅。咁我就唔會換武器啦，因為 sniper 係可以話係好勁。佢同十字弓呢有同樣嘅特點。佢同十字弓有同樣嘅特點呢，就係可以瞄準，同埋都可以爆頭，打喺身體。哦！Oh no！ 俾佢 assault rifle 打死咗。咁我都用返。
哦，差啲俾佢殺死！哇，衝落我個面度！哇，唔可以再俾佢射到啊！Oh no！仲喺度跳舞。我用返散彈槍啦，散彈槍係近戰最好嘅遠程武器。搞掂一個。人呢？喺度紅5-4啊，好驚險！其實有啲武器咧就可以俾錢解鎖，我仲未解鎖過呢個弓。下面呢啲咧就係需要用柯幣買嘅，即係 Robux。如果你見到呢個槍有啲提示咧，咁你就撳落去，就有啲新嘅顏色。咁我而家咧就用毒液。OK， 咁樣呢，我哋係仲可以喺油碗嗰度撳下面呢啲有全新模式嘅，呢啲就係全新模式啦。首先我先介紹一下莫逆決鬥啦，莫逆決鬥呢，就淨係可以用入遊戲裏面最原始嘅嗰幾種遊戲，即係嗰幾種武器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係最原始噶嘛，所以咧就淨係得好少個地圖。咁你揀咗競技場，就淨係可以用原始呢4種武器。Oh my god！ 手槍嘅弓咧淨係得12啫。喺邊度出嚟呢？應該係後面。哇！佢啲武器點解咁勁嘅？係我嘅槍法嘅問題喎，要爆頭先勁。Oh no！ 又死咗。哦，又俾佢殺死，4-0啊！哇！差啲又死。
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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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哎呀，又俾佢殺死，5-1啊！接下嚟呢，我就會玩兔子追擊戰。兔子追擊戰呢，就即係體驗下無重力嘅情況下，即係可以跳得好高，飛得好高。咁入到嚟有好多地圖揀，正常呢就係揀碼頭。碼頭特別大嘅，因為耶！嗱，佢得2種武器啊嘛，因為咧佢話兔子追擊戰，所以就係得追擊。呢一個指空間3重地雷咧，就係可以令到你飛嘅。同埋你望下我哋而家跳得幾高，將呢個擺喺下面就係可以飛嘅。Oh no！ 俾人殺死。呢個係好有 skills 嘅。Oh no！ 人哋用卡塔爾反彈。哦，佢冇開自動射擊。哦，佢自己跳咗落海，所以我哋就贏咗。其實可以行去高處，之後再放。Yes， 殺咗一個。Oh no！ 卡塔爾殺死我，反彈。可以去佢後面殺死佢。Yes。又係追死佢。通常呢，我就會去後面嗰度偷襲。哇！近戰同佢玩。哦，卡塔爾砍死我。所以要盡快揾好嘅躲藏點，例如行呢度，行呢度會冇咁容易被發現。我嘅隊友又死咗。Oh no！ 佢差啲就死啦。3-3追翻平。哦，一嚟就俾佢殺。
加油啊對手！哇！哇！我個對手好勁喎，剩返佢124 level。Oh no！又俾佢殺返。我今次先唔擺住，行去呢一個躲藏點。Yes， 5-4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影片呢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。拜拜。